翻到讀埋嘅話，佢哋仲邊度有隻口炒我咧？sorry， 我唔係阿 Sir， 我都係嚟上堂嘅啫。早晨咁多位，我係今日嘅導師朱玲玲，大家可以叫我朱 Sir。早晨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哋呢個動畫製作基礎班啦。其實希望透過呢個課程咧，大家都可以製作到有自己風格嘅動畫短片。事不宜遲，我哋開始啦。全部括晒佢，跟住撳 delete 就會 delete 晒㗎啦。咁嚟到呢度，大家有冇啲咩問題咧？師傅，有冇啲咩問題啊？哦 ，sorry， 你可唔可以由頭講一次啊？我聽唔到。叔咩啊？即係眼瞓翻屋企瞓啦，我哋呢度上堂啊嚇。呢位同學仔，千祈唔好咁講啊！因為每一位同學咧都有佢哋獨特嘅學習方式嘅，話唔定佢瞓覺都可以好專心㗎。sorry 咯，我年紀大，好難集中精神啦。咁我而家會專心啲啊。年紀大去公園捉棋啦，我哋繼續啊！呢位老嘢，你唔准走啊！你唔好走嗱，老先生，我哋呢班老嘢都有學習嘅權利㗎，你哋知唔知啊？我曾經都諗過我要放棄自己，放棄人生啊！但係我有個朋友勸我，你千祈唔好辜負自己，辜負生命啊！我可能阻住你哋落堂，喂！但係你哋個個都咁後生喎，豪嗰10幾分鐘俾我又如何咧？嚇！你知唔知啊？你哋豪呢10幾分鐘俾我，係幫我活到生命嘅意義喎。唔好意思，啱啱語氣重咗少少。俾我走啦，我忍唔住啦。哎呀，伯啊，你唔好走啦！佢哋都 say 晒 sorry 啦，留低度學嘢啦。唔得啊，我好尿急啊，真係忍唔住啦。嚇！